睇多次個廳先，個廳好似冇影過俾大家睇，其實都幾靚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添啊。嗱，今日咧又帶大家去睇一個咧我嘅局部作品啦，一個局部裝修嘅作品啦。咁係簡單嘅裝修嚟嘅啫，就唔係全包啦。咁但係咧入邊都有啲細節位嘅，而家即刻帶大家去講解下。好啦，嗱，入到嚟呢個單位啦。咁基本上咧，因為我話局部裝修啊嘛，咁其實咧個設計有別於我以前好多作品啦，咁啲顏色咧會玩少少效果，有啲換味嘅。而家就咁睇到咧，其實呢個單位咧唔係好大啦，咁就400零尺兩房啦。你見到好多嘢包住咗喎，嗱，有時咧屋主啊咁樣咧，其實都可能想慳錢，唔想用咁多迷你倉啦，咁就會擺喺現場。咁但係其實會難做咗嘅。咁呢個單位咧，我主要咧就係要做油漆啦，同埋咧就係要做一個試波嶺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睇咗廁所先。嗱，洗手間就喺呢度。洗手間咧，基本上咧呢個天地牆咧都冇嘢搞過，甚至乎咧個天花都冇換嘅。但係咧，我可以入翻一啲片俾大家睇啦。佢個試波嶺咧就即係個天花滲水啊嗰樣嘢。咁所以咧就要重新同佢徹底咁樣做翻好佢啦。咁譬如呢啲咧唔喐噶啦，我哋全部要保護好佢啦。咁樣，咁大家可以而家望下我哋嗰個本身嗰個未做之前嗰個效果啦，就係咁樣噶啦。嗱，你睇到啦。跟住咧中途咧，我哋仲要做呢個試波嶺咧，就要將佢本身剝落嗰啲石屎咧。要打走佢啦，跟住咧再用防鏽油啊去油翻呢一啲鋼筋，但係咧喺油之前咧一定要散走晒嗰啲鏽跡咯。咁我諗有好多觀眾咧，你哋經常都會覺得唔知點做啊，或者收得好貴啊，其實係貴嘅，因為個工序同埋咧，我以前有啲集數都講過啦，未必一次過報個價報得咁準嘅，因為咧你仲要去睇翻。你碎嘅位置或者準備要爛嘅位置咧，唔可以即刻知噶嘛，要經過專業人士或者師傅咧去敲下佢啊，或者再憑經驗啊去檢查下，所以個範圍有機會大㗎。咁如果就咁目測咧，你會睇唔到嘅。你以為淨係呢一忽仔咧，其實可能橫跨咗去咗，可能誇張到幾十尺都仲有，所以個價錢就開頭唔可以作準。不過一定要揾師傅睇過咧，其實就差唔多嘅，即係個範圍唔會話大好多銀碼咯。但係如果連上門都唔睇，就會危險啲啦。報呢個價。好，跟住我哋咧去第二度望下，我哋嚟睇呢度。嗱，呢一間咧客房咧或者小朋友房啦，咁咧我哋只係咧做咗呢一個天花，因為佢上面都有試波嶺啦，咁所以拆開咗，而家做翻一個假天花嘅。咁可能你哋會覺得，點解唔整燈槽啊、有陣啊嗰啲？因為咧屋主就唔使咁花巧啦，所以就我哋要慳翻個預算，就唔需要去咁樣做咯。所以嗱，呢一間房冇咩睇嘅，主要睇翻我哋做嗰個試波嶺嘅過程啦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再嚟呢一度。其實係3房先啱。呢一個咧係少少嘅雜物室咁樣啦，主要就做油漆嘅啫，冇特別嘢。咁呢一間屋咧，嗰個設計個風格咧，其實係用黑白對比。屋主之前咧都中意用深色嘅，跟住咧，譬如我哋房門咧都冇做呢個主人房啦，床又唔會拆啦，咁我要做油油啦。咁譬如呢隻色都係一啲特別啲嘅。咁屋主就一個年輕夫婦啦，咁所以咧就佢哋會有啲換味啲嘅嘢。跟住呢度咧。就係呢個吉位啦，原本都係擠衣櫃嘅，咁因為係涉及咗有啲滲咗水啊各樣嘢，所以成組換裝好晒，我會再拍翻個製成品俾大家啦。好啦，咁今日有啲咩細節又要講解下咧？其實咧，如果識裝修嘅人咧，就覺得可能我講好簡單嘅嘢廢話嘅，咁但係我都要講下，因為有啲觀眾咧。你哋係唔知嘅嗱，譬如呢一個咧廚房咧，我哋完全冇喐過去，所以將好多雜物擠晒入廚房。就係我要講解個油漆啦。
譬如咧，你哋大家望下呢一幅電視牆嘅油漆啦，用呢一啲咁嘅深嘅顏色咧，嗱你鏡頭睇咧，可能睇唔到一種最現場嘅顏色。呢啲顏色咧，我以前都有講解過嘅，就係話咧可能會收費會貴啲喎，唔係油嘅問題喎，即係唔係個油嘅價錢問題，係個工序上，逢親有啲深色啲嘅嘢咧。好難會上到好平均啊嗰隻顏色，所以咧有時會有掃痕啊、好勁啊，或者係掃極上去咧都唔會一個好均勻啊，即係俗稱就叫唔夠肉啦，會咁樣。所以大家要注意呢啲嘢。咁但係除咗呢一樣嘢之外咧，就係呢啲位啦。嗱，呢啲位喺兩埲牆中間會轉色咯喎。嗱，咁好多時。通常做法係啲咩呢？通常個做法呢，就係會加一個收口條落呢一度。咁但係考慮到呢個風格上呢，好難去襯啊嘛。加個風口條，你又整多一隻顏色落去呢，咁就同設計個概念好似有啲違背啦。咁所以呢，就焗住係啲咩呢？就要現場分析啦。咁呢啲叫分析啦，咁就要落分析紙啦，跟住呢，要保護一邊又保護一邊咁樣油啦。咁有個難度就係呢，保護完一邊之後。一搣出嚟咧，有機會就揩到本身保護嗰一邊，又要再執，所以呢啲就好考一個耐性啊、工序啊、心機啊咁嘅嘢。咁我明嘅，有時咧做住宅咧，你哋未必會好似而家呢個單位咁樣分析嘅，因為通常都會一個明角就去晒同一隻色啦。咁但係如果撞中你又咁中意呢啲嘢喎，咁就可以考慮下呢種啦，不過我諗你哋揾得裝修師傅一定會咁做嘅。如果佢唔做呢一個分析呢，佢根本會油到好岩殘，咁個角呢就唔夠 sharp 啦。咁譬如我哋睇翻呢個明角啦，嗱，平時我啲作品好少會明角，通常會有家私啦。咁但係真正嘅話呢，好多時啲住宅都會有明角。嗱，呢啲譬如相同顏色咪會冇問題咯。咁譬如我哋去到呢間啦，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咧，亦都有一幅位咧係咁嘅，因為屋主咧個設計佢係想咧由呢一個陣一路落嚟咧追咗呢條線，咁所以咧呢度咧亦都係會做咗一個分析。嗱，如果你就咁睇鏡頭咧，你有個錯覺嘅喎，你可能以為係呢幅牆呢幅白色牆係突啲出嚟嘅，其實唔係，其實係一個平面嚟嘅。咁分析咧就會好考師傅噶啦，所以咧今集除咗我做一個巡場啦，我就係講解呢個少少嘅細節，同埋少少嘅 tips 嘅啫。嗱，咩係分析咧？咁可以望下啦。如果你哋做過裝修都已經知，其實有呢啲嘢咧，即係保護咗呢啲位啫。咁我諗你哋睇開我片或者都睇過好多唔同人嘅片咧，知道嘅。不過我有呢一個半製成品拍俾大家睇啫，咁啊完成咗之後咧，到時再拍攝一集俾大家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好啦，嗱話咁快咧，就今日係完成咗啦。咁而家做緊少少清潔啦，咁基本上咧油漆就完成晒啦。咁另外有啲擺件咧都擺翻好晒啦。咁啊大家可以參觀下，望下呢一個位啊。咁電視牆就呢度啦，跟住梳化啦、餐台區啦，亦都裝好晒啲燈啦。咁有啲掛畫啊咁樣啦。咁跟住咧，上次就講過話洗手間啦，洗手間亦都係冇咩特別大改啦，基本上係整翻嗰個天花啦。咁跟住我哋而家睇下走廊。走廊亦都裝咗啲燈啦，咁其實全部都唔係我哋設計嘅，係個屋主佢自己去諗啦。跟住就床啦，咁呢個位之前亦都做過天花嘅工程，咁亦都係修補晒啦。大家可以望到呢個完成品啦。張凳唔係擺喺度嘅，不過咧而家啱啱抹緊嘢。咁跟住我哋睇下呢一間房啦，上次入過嚟睇啦。大致上係咁樣啦，咁有呢隻趟門嘅，
咁其實木器上咧都唔係我哋做嘅，呢啲趟門都唔使點樣再做，只係咧做咗一隻櫃啦，就喺主人房啦。嗱，首先望到主人房先啦。上次就講解過個油漆啦，咁今日就裝翻晒所有燈啦，做好晒油漆啦。咁譬如呢啲分色嘅位啦，上次有講過啦。跟住咧就呢一組櫃啦，呢組櫃咧其實就按照翻屋主佢嘅要求做翻去原本嘅，所以咧亦都係繼續唔上頂。其實本身隻櫃係唔使換嘅，咁但係因為驚滲咗水啊嗰樣嘢，咁所以就換埋佢咯，咁樣。咁所以咧有別於我平時嗰啲風格嘅。咁呢隻趟門咧就係3趟啦，即係可以自由去趟嘅。咁啊跟足晒屋主嘅要求啦，屋主中意深色去襯。好啦，嗱咁今日咧講呢一集咧，咁我2個時段就剪埋同一集去俾大家睇，就費事好似無端端壓多一集啦。咁啊，希望大家中意啊！如果有啲乜嘢意見啊，各樣嘢咧，就不妨留言，多啲去話俾我哋知，等我哋可以進步啦。或者原來你都有局部裝修嘅需要嘅，不妨就可以揾我哋去打下個價錢啦，去溝通下啦。咁啊，免費報價嘅。好，咁今集咧就講到呢一度啦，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記得訂閱、讚好、分享同埋留言啊！